Hello，觀眾，我係 Ben。大家好，我係大輝。係啦，今日同阿輝哥拍翻個咧我哋比較新啲嘅屋苑嚇，都係二手樓啦。咁但係好平嚇，因為點解咧？4房108方，仲要係4房2衛，係先總價先幾58萬。咁咧正常啲市場價咧，呢啲咧都要去到成70幾萬嘅，大概6000幾7000蚊。咁咧，然後咧，我哋嘅屋苑咧，交樓嘅時間到而家咧就係4年幾，唔到5年嚇。咁發展商咧就係碧桂園嘅。咁咧，然後咧，我哋樓下咧有泳池啦，有小朋友玩嘅滑滑梯啦，包括埋咧我哋老人家玩嗰啲健身器材啦。咁最主要咧，我哋位置都靚嘅。咁我哋隔離咧就係美欣河畔啦，卓越匯南海岸啦，所以嗰啲商業啊、商場啊、電影院啊，行過去6-7分鐘嘅啫。冇錯啦，咁啊包括埋咧，我哋呢個小區樓下又有一啲士多啦、便利店啦，同埋啲雜貨鋪啦，都係有嘅。咁啊方便我哋平時買嘢啦。嗱，可以睇到啦，我哋嘅入戶大門咧做得幾大氣啊！好啦，係啦，冇錯啦。嗱，咁咧我哋行一行啦。嗱，好似咧佢而家保養都好新淨，你包括埋而家都好多嗰個工人咧喺度搞衞生啊，或者修理啲花花草草啊。咁啊有一點咧，嗱，碧桂園嘅物業咧，給你一個5星級啲格，真係唔係得個講嘅，可以睇到我哋呢啲綠植啦，仲維護得非常之唔錯嘅。咁啊可以睇到呢個景觀咧係有呢個護理同埋呢個修剪嘅。冇錯啦，因為咧碧桂園咧佢其實咧佢嗰個物業啊各方面咧都做得比較好啲，包括埋維港灣嗰啲都係嘅。咁你好似係呢啲物業咧，佢衞生啊、lift 位啊、通道啊嗰啲嘢全部都搞得好衞生啊。嗱咁咧其實咧我哋嗰個屋苑咧雖然唔大有7棟嚇，咁但係咧我同講咧你行一圈咧其實都夠嘅散下步。咁咧休息嘅地方啊、泳池啊呢啲各方面都係有嘅。嗱而家樓下咧，而家都好多業主喺度 hea 下行下。而家仲係落雨嗰個時間。嗱今日咧我哋介紹咧，其實咧我哋就係25樓108方毛坯4房2衛咁咧，然後咧我哋5樓咧有個同樣嘅單位咧，裝修好嘅業主賣出嚟咧係幾錢嘅？95萬。係啊，冇錯啦。相差成30幾萬。兩套單位相差30幾萬，如果係我選擇，我肯定咧就選擇呢個高層，自己裝修，自己佈置咁啊，仲要慳到成20萬到。係啦，咁嗱，我哋今日咧，我哋都係先去睇翻個5樓嘅業主裝修係點，然後咧我哋再上翻佢哋25樓嗰套單位，再睇埋。其實格局一樣嘅，都係樓上樓下同埋一棟添啊。冇錯。咁但係咧就係一個毛坯嘅裝修，但係價錢咧相差30幾萬。嗱，包括埋啲籃球場都有，而家有學生，因為今日星期六星期日咁咧都有嗰個小學生喺度打籃球嘅。咁加上咧而家咧下晝成4點幾，所以咧嗰個天又落咗少少雨，比較暗少少嚇。冇錯啦。咁咧我哋而家睇翻咧就係2棟就呢個單位。5樓咧就大裝修，望住呢度咧就95萬。咁咧然後咧我哋25樓咧毛坯咧就係58萬嘅啫。所以咧個價錢相差10分大啊！咁咧最主要咧，我哋隔離咧，好似咧有個淡水河啦，然後河景啦、公園啦，散步都完全冇問題嘅。冇錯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時上去。咁我哋上去再開機好嗎？轉頭見。嗱，觀眾，咁咧我哋同阿大飛哥上到嚟呢個咧就係5樓。咁咧我哋樓上25樓嗰套咧同呢套咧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價錢相差好大啊！哇！咁啊毛坯同咩呢個裝修啦，相差成40萬啊！一個58萬，一個係95萬，相差30幾萬。係啊！哇！咁但係咧佢裝修好嘅，咁正常呢啲裝修咧咁大咧，包埋家私家電咧，咁都係差唔多20萬。咁但係都平，冇錯，平咗10幾萬嚇。係啦，咁其實咧呢個戶型咧同上邊嗰一模一樣嘅，露台都係有咁大，都係望翻我哋南向啊。咁咧佢5樓咧就正對我哋即係。矮少少就可以睇綠園啦。咁我哋高層咧，其實望出去咧都可以望過園，但係咧我哋望出去個景會靚啲。嗱，嗰度咧就係泳池啦，係嘛？冇錯。泳池。咁咧，然後再前面嗰度咧就小朋友玩嗰啲滑滑梯啊，各方面啊嚇。嗱，咁我哋個屋苑係好大嘅，都包括埋嗰邊都係嘛？咁啊呢個屋苑啦，唔單止大啦，咁啊仲有咧，佢都係一個次新樓啦，所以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設計啦，呢各方面啦都設計得非常之靚嘅。咁啊仲有咧。比較新淨，咁啊呢個角度咧，嗱呢邊望出去咧，睇翻我哋呢個平山河嘅，嗰邊咧就有呢個河道公園嘅。係啦。嗱咁咧，佢嗰個開間咧其實好大嘅，所以呢度咧個開間咧有3米8，差唔多去到成4米嘅。
108方做4房，仲要係2個衞生間，個廳仲咁大，係100%嘅實用率啊！冇錯啦。咁啊，如果係我設計嘅話，我係中意梳化擺喺呢邊啦。呢邊通風，呢邊望山景，望翻呢個內院景。哇！我哋個門打開同埋個窗打開嚟啊！而家嗰啲風啊，吹晒、扯晒嚟係嘛？咁咧嗱，我哋首先睇翻個入門位先。咁佢門咧就重新換過嘅，唔係發展商啲門嚇。咁咧我哋本身發展商嗰啲門咧都係嗰啲木門，對面嗰啲門都係密碼指紋嘅，係啦。咁入到嚟呢度咧，佢可以做個七字形嘅一個餐邊櫃啊！餐邊櫃。加埋我哋嘅個鞋櫃收納櫃全部一體過，係啦。咁啊，所以話咧，我哋嘅過渡位呢個空間係好夠、好足夠嘅。呢邊咧頭先阿 Ben 都講咗啦，擺翻張大圓台，坐8到10個人。其實我同講咧，如果你係話8人坐咧，因為凳大啊，8人位係完全係冇問題嘅，即係坐啲細凳嚇。嗱咁咧呢個房間咧就比較細少少，但係咧你好似嗱，佢而家佢係1.2個米床加埋咧，其實咧1.5米床有嘅，再加個書台，咁或者係做翻個書房雜物房都 OK 嘅，即係睇翻自己，因為有4間房咁多嚇。冇錯啦，嗱咁啊頭先我哋睇到個毛坯啦，咁啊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嗱廚房咧頭先咧呢度係有埲牆嘅，book咗之後啦，嗱呢個廚房空間好大嘅，咁你有2-3個人啦，同時喺度洗餸煮飯都係冇問題㗎啦。呢邊咧仲可以望翻我哋嘅呢個內院景咁採光啦、通風效果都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嗱咁咧嗰個房間咧都唔會細喎。你好似呢啲房間咧，1.5米床再加個衣櫃，再細細地嗰個床頭櫃，咁完全咧冇問題嘅。你雖然話你108方做4房，但係咧佢該大嘅地方幾大，就喺嗰個衞生間咧個客位咧就唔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我哋主人房嗰個可以做嘅嚇，就係呢個客位唔可以做乾濕分離嘅啫。但係智能馬桶呢啲全部都係做晒㗎啦。雖然係貴貴地，但係咧業主嘅裝修咧真係非常靚嚇。冇錯啦，咁再嚟睇翻我哋第3間房呢間房擺咗張1.5米床嘅，呢邊咧做埋我哋通頂嘅衣櫃佢冇利用呢個飄台利用翻呢個飄台咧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咁呢邊咧都係望翻我哋嘅園景嗱咁佢嗰個背影牆咧，業主咧就做咗個即係普通啲嘅背影牆，嗰個電視咧凹咗落去。咁咧，按照佢呢個尺度咧，應該係70幾寸嘅，100寸都放得入喎。係啊，不過咧，我覺得咧做呢種電視背景牆咧，太嘥咗個空間啦。係啊，如果係做嗰種岩板咧，咁唔使呢個嘢突出嚟咧，我覺得睇上去會更加靚。咁仲有佢嗰個業主咧，嗰個風管機都做埋㗎啦。咁再睇埋嗰個主人房先啦。嗱，主人房咧，佢嗰個衞生間咧就可以做乾濕分離啦。做一個玻璃趟門咁咧。基本上咧，你好似窗呢啲花灑、水喉嗰個馬桶同埋呢啲洗手盤鏡呢啲架全部都做晒嘅啦。咁包括埋咧，佢嗰個主人房個床咧都擺咗係1.8米床，2個床頭櫃，再加衣櫃。咁咧呢度咧仲有個飄台，呢度仲可以有個化妝台咁咧望出去咧個景好靚㗎啦係啦，呢個咧就係同我哋介紹嗰套25樓咧就係一模一樣因為咧佢面積樓上樓下108方入正面積，咁實用都有108嘅。咁咧其實咧呢套咧咁貴咧，我哋其實就唔建議，因為太貴啦呢套。因為咧你如果咧30幾萬成40萬喺度咧，我不如咧留嚟自己咧，我想點設計換啲咩傢俬都得，因為使唔到咁多錢。因為咧我哋58萬，你講真啦，你就算你花20萬裝修，你都係70零萬嘅。係啊，70零萬咁你呢套咧，我同講咧，你係90幾萬，真係相差好大。但係我哋仲喺高層係嘛？係啊，冇錯啦。嗱，輝哥咁嘅示威池，而家我哋直接上去嗰個單位，其實戶型係一樣嘅，格局全部都一樣嘅，就係樓上樓下。但係咧嗰度毛坯仲要係高層嘅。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轉頭見。嗱，高裝咁同阿輝哥上嚟啲單位，哇，108咧做到呢個戶型嘅真係超正夠實用。4房，仲要咧佢哋廳咧嗰個開間咧有3.8米。冇錯啦，咁高層仲要係呢個雙龍抱珠嘅戶型，做到4房嘅。4房雙龍抱珠最主要佢正南，最主要仲有一個咧係望住我哋花園同埋我哋嗰個泳池嗱，咁咧我哋而家拉個鏡頭咧，我哋行出嚟咧就係呢個嗱，而家望到啦，下邊咧就係泳池。嗱，而家望到小朋友玩嗰啲滑梯嗰啲都有啦，哇！呢個景觀真係
超正嚇，係啦。嗱咁遠啲咧就可以望翻啲山景啦，係嘛？嗱呢邊咧仲少少遠啲咧，嗰個應該係一中心啊，都望咗少少，比較遠啲係啊。嗱，望咗少少一中心啊。然後咧嗰個別墅區嗰個蔚藍海岸嗰個別墅區都望到少少嚇，係啦。因為咧呢度咧我哋近翻嗰個美欣河畔啊，同埋我哋嗰個蔚藍海岸啊，嗰度咧係有商業㗎嚇。冇錯啦，咁啊頭先咧，我哋喺鏡頭前都睇到啦，對面嗰幾棟咧，咁啊入住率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包括埋咧，我哋呢度咧個入住率咧真係相當 OK 嚇。嗱咁最主要咧，我哋係兩梯4房，再仲有一個咧，佢個 lift 位全好新淨嘅。嗱，我哋可以行出嚟嗰個 lift 位，包括埋咧我哋嗰個通道咧，全部咧都好光猛嘅。嗱，因為咧佢係自帶呢個轉角位嘅窗，嗱呢個窗咧打開嚟之後咧好扯風啊，嗰啲風扯入嚟啊。嗱咁咧呢度係 lift 位，呢個係消防門。嗱 lift 位咧全部都好。即係好新淨啊！雖然係交樓有4年幾嚇，但係咧佢嗰個 lift 位啊、通道啊，同埋我哋嗰個衞生咧，全部都搞好好。因為碧桂園咧，佢嗰個即係物業啊各方面咧都做到相當 OK 嘅。冇錯啦，咁啊幾年嘅樓齡啦，咁佢都係一個次新樓嚟嘅。咁啊雖然係毛坯啊，咁毛坯嚟講咧，佢都唔影響呢個採光嘅，並且佢係108做咗一個4房嘅設計嗱。首先咧，入門位呢邊咧就有個細房。呢個房間咧，其實你可以做個榻米，做尾半床或者尾二床咧，仲有放衣櫃、放書台都得啊。咁最早要一個咧，108方做到4房2衛啊。咁你50零萬，你講真，你裝修好都係60零萬買4房2衛，仲要咁新淨嘅屋苑，係嘛？冇錯啦，價單又平啊，係嘛？嗱，我最中意佢呢個廳喎，真係夠大夠豪氣，哇！連埋個飯廳一齊過嚟，嗱，你睇下有幾長？係啊，嗱呢度咧飯台咧，再擺個圓台咧，8人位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咧你嗰個客廳嗰度咧3A8，哇！咁你坐得好多人到㗎嚇，呢啲單位。咁咧我哋總價58萬，我哋圍個價單係5300啊，5300。咁咧正常咧呢啲羅非樓咧都係賣到6000幾嘅，而家市場價嚇。咁咧帶裝修咧有啲係7000幾，如果裝修好靚嗰啲咧就去到8000幾。所以呢套單位咧5300咧係真係好平嚇。咁咧廚房都相當 OK 啊。咁其實你咧可以揼埋出去就大好多啦。因為咧嗰個打咗之後咧呢度咧吞埋出去嗰度封埋窗，呢個廚房咧就相當 OK 㗎啦。嗱，之前咧我都拍過一套係裝修好嘅，但係嗰個業主嘅設計咧都係將呢個推咗出去，咁啊成個廚房咧就實用空間咧大好多嘅。係啊，嗱咁我哋之前有套咧，不過而家好似啱放咗套出嚟咧，嗰個大裝修咧裝修都比較靚啲嘅，要去到80幾萬啊，即係相加成30幾萬。嗱咁啊呢個主人房啊嗱，房間啊夠大啦，擺個1.8床2米床完全係冇問題，再加個衣櫃啊，仲有個飄台。呢個主人房真係 beautiful 啊！咁仲可以望下山景添啊！望山景，望翻我哋嘅內院景啊！咁啊，我哋嘅洗手間咧，咁啊同樣可以做翻3段式嘅乾濕分離。乾濕分離可以做啊！係啦，呢個主人房嗱，咁咧再睇埋呢兩間客房嗱，呢兩間房間都唔會細喎嗱。做埋嗰個榻米可以做尾半床，再擺衣櫃啊！呢間房完全都冇問題，係啊。咁啊，唯一缺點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呢度咧就做唔到呢個3段式啊，因為個空間咧稍微細咗啲嘅實話實説啦。咁啊，再過到嚟咧就係第二間房佢每間房都有贈送呢個飄台位嘅，咁啊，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利用翻呢個飄台做翻個訂製嘅床。就算你唔做擺翻張米半嘅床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所以咧佢嘅空間咧實用率都係比較大嘅。冇錯啦，嗱咁所以咧，佢呢個咧108方入證面積咧，佢送嘅面積咧，基本上咧去到應該係實用率去到100%嘅，因為咧佢呢個面積段咧做到4房2衛咧，其實係比較少嘅。咁最主要一個咧，我哋樓齡又新淨啦，總價最主要總價低啊。你4房雖然係毛坯58萬，咁但係咧你裝修好，你可能都係60零萬。冇錯啦。咁咧最主要我哋呢附近咧即係。配套咧都有，你好似話米欣河畔啊，嗰個蔚藍海岸啊，我哋周邊都有商業商場啊、影院啊都有嘅。
其實雙月咧，我哋步行過去咧，大概都係6-7分鐘左右一個時間。咁啊，仲有一個優點咧，就係佢近離我哋呢個平山河啊。呢邊咧就有個河道公園嘅。咁啊，平時咧方便我哋啦，節假日啦，去呢個河邊嗰度散下步啊，遛下狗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咧其實我哋呢度翻到沙田站都唔遠㗎，都係10零分鐘。係嘛？咁仲有一個咧，我哋屋苑咧又咁大啦，然後有自帶泳池啦。同埋我哋嗰個樂園啦，小朋友玩滑滑梯啊，或者喺老人家玩嗰啲健身器材啊，基本上有嘅。就算你散步咧，喺我哋屋苑都冇問題嘅。冇錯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差唔多啦，好嘛，輝哥。好。咁我哋下期再見，好嗎？好，拜拜。